㗎，你冇嘅影到冇內容嘅呢條片。OK。頭先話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梅田咯。哦。去梅田。琴日我哋去咗邊度啊？琴日去咗梅田咯。我哋上次嚟大阪去咗邊度？去咗梅田。哦。其實咧，我哋嚟咗大阪呢度啦，除咗呢度係新地嘅地方之外咧，都暫時未去新嘅地方喎。哦。去梅田係有原因嘅，我哋而家要出發去基路城，咁諗住去梅田搭車，咁你去梅田搭車，咁我哋要食嘢噶嘛，咪會肚餓噶嘛，咁喺梅田食埋嘢先咯。喂，咪搞錯啊！你呢啲咪影啦，嗱冚路都影。可以轉轉啦。可以啊，多咗個新展場啊！哦，我哋而家喺度做咩啊？我哋而家諗住去對面嘅 Lawson 啊。點解無啦要去對面嘅 Lawson 嘅？因為咧，有人咧唔記得帶電話咯。哦。去到個站先發現嘅，跟住而家佢要翻去攞電話，跟住我哋就喺度等。唉，太蠢啦！呢件事真係。其實琴日都已經差啲發生過呢件事嘅啦。佢臨出去嘅時候。特別。我會剪我。即係死過神咁啊！阿冚路都影。明未啊？係咪鮮奶味嗰啲啊？我幾中意。我哋而家係去緊呢一個嘅基路。基路城有咩睇啊？基路城個城堡咯，嗰個城堡係比起大阪城更加值得去睇嘅。等陣做下 research 先，睇下佢個歷史係點先。個罐頭好似做得幾好喎。哦。阿冚路都影。嚟咗一間烏冬嘅鋪頭度食咗啲嘢先啦，跟住我哋就會去基路城啦。我又留到大魚珠人。哦。原本咧呢個魚珠人咧係留喺佢屋企嘅，咁咧我就幫佢攞咗過嚟啦。咁但係啱啱咧我哋擺咗啲嘢喺 locker 啦，然之後佢個魚珠人又喺 locker。哦。點啊，發覺？你呢個點啊？係。哦。我呢個係撈㗎，係乾嘅。你嗰個係算乾咧，又唔算乾嘅。係嗰個係湯。哇！佢熱㗎喎。嗯。即係比起好軟路喎呢個湯我呢個就冇乜特別，即係冇乜特別。清啲啊嘛嘢。係清淡，因為其實啱嘅，因為琴日食太多油啦。我哋嚟咗呢個基路城啊！哇，全部都係櫻花。哇！佢白色㗎。哇！
即係我喺我最侮辱嗰個位度揞落去啊！最侮辱，侮辱緊你，侮辱我。我嘢我零分啊！點解咧？又要除襪喎？喂，咁冇人會估到佢有個咁啊嘛！喂，好鬼煩啊呢種嘢。即係同嗰啲道路設計者一樣啦，就係咁設計嗰啲人冇揸車咁亂咁嚟，即係設計樓梯人係唔會行呢條樓梯。係根本就係我，即係唔係想講粗口，但真係好痛。我哋啱啱上咗呢座嘢嘅最高嗰層，仲痛緊。我試下，我好似赤蛇紋鬼牙，土蛇紋鬼牙，講翻你自己啦。記住俾大忌啊！土蛇紋鬼牙，腳皮妹大忌。異谷紋鬼牙，唔知係咩意思啊？究竟個谷嗰個反嘅數量咁，但係越多就代表點啊？越有越 fancy 喎，即係呢個係越有地位係咪啊？我諗係，即係佢彰顯出佢起呢棟嘢嗰陣嘅財力咯，都真係個地位問題咯，即係佢係阿德川家康嘅孫女啊嘛，所以其實我諗佢喺成個江戶時代嚟講，應該係千金公主咯，種眾星捧月嗰種嘅地位咯，應該係。佢成棟嘢就係俾佢住嘅啫喎。咁邊有呢棟嘢起俾佢住？係俾佢住啊嘛。呢個基路城嘅城主原本係佢嫁俾嗰條。係啊。我真係笑啊！你會？我啱啱嗰頭買完，嗰頭又跌咗啦。你咪真笑到出嚟喎？係啊，我真係笑咗。買咗啲咁嘅事。對襪爛咧就好正常嘅，講真。即係我呢啲人，有啲腳大人士係嘛？師兄45號鞋喎。喂，你咪咁型啦！英啊，走開！走開啊！喂，你哋係咪黐咗線啊？我哋係咪？睇你點影？高一尺，魔高一丈嚇！你諗住影我穿窿？而家有你冇㗎，你冇嘅影到冇內容嘅條片。OK，好。笑咩啊？影啊！即係行過。揾晒我師兄。唔好喎。翻嚟屌你老味，抌撚爛呢部嘢啊！對襪爛咧就好正常，劈埋，哦，你想一次過？梗係啦。你想攞多個袋咩？你講啦，得哥。係咪好好先對你？誒，先呢個嘅。幾好玩啊！呢個英啊！係咩嚟啊？啊！我好穩定嘅智商同我喺6歲、6、7歲嘅年紀咯。要買培恩嗰個定Itamio 啊！呢個真係幾靚。啲 content 同啲男友勁啊！職業病，乜都影一餐嚇，講鞋帶都影，都除褲嗰度啦。先。我哋頭先咧買咗把槍嘅，你試下射拍佢睇下。點玩㗎？但係試下。會咁喎。唔知喎。喂！
咁咧，我哋就行完呢一個基路城，而家就嚟到間食魚生飯嘅地方啦。呢個咧已經攰到講唔嘢啦。呢個咧就好期待呢個魚生飯。今日攰唔攰啊？佢哋？攰啊！他而家行咗，琴日咧係行咗1300步，有幾多嚟？9000咋？咦？9800步。好萬二嘅點解？哦，因為你翻咗去攞完書啊。哦，同埋我覺得今日攰係因為樓梯啊好多步啊。佢嗰個基路城咧個上面咧天守閣係上頂咧，全部都好斜好斜嘅樓梯。同埋我諗攰係因為冇得着鞋啊，就變咗係赤腳行嗰啲木地板咧，啲樓梯咧就好辛苦。佢而家係新鮮嘅，開始啦呢個。喂，點啊？佢咁講咧，我比較抵懷疑嘅時候。佢好似完全冇雪過喎，真係咁。跌咗啦喎！對物慢咧就好正常嘅。點啊？又幾蚊㗎？好，而家咧食完個魚生飯啦。不過我哋而家要做啲咩話？我啊，而家 Paco 話寫包單，我去蘭波一落車就燥底，你唔燥底乜都得。我就一定唔會攰啊！攰點先？咁點先？咪頂住我攰點先？如果我唔係嗱咁，唔係即係我喺嗰度逗留1個鐘，點都會攰啩？嗱，咁我1個鐘頭內咧就唔會攰咯。咁如果會咧？如果1個鐘頭內攰嘅話，咁咪搭車翻屋企，翻就已經就對物慢咧就好正常嘅。咁都冇辦法㗎。都爬翻去咯。講你冇講，你攰唔攰都搭小巴翻去啦，你想？應啊！可唔可以快少少就打得？冇安全，快啲啦，開夾㗎。我哋嚟咗呢度啊！冇再買咕嚕米啊！對物慢咧就好正常嘅。我唔攰啊我。行咗幾耐咯喎？我有發片咩？我哋我有發，我講啦。咁我未發未撈咩啊？有抱怨一波，係咪？係咪有抱抱怨？怨嗰個位係純粹係理解啫。行啦，我哋而家去邊啊？環狀。係咪買咕嚕麵啊？會老闆。